超正啊！皺紋燙蘋果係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啦最重點啦，大家如果之前有買過用過都知道佢好勁啊，蘋果肌會上去啦，八字紋、法令紋、皺紋、眼尾紋全部一剔過幫你搞掂燙平，跟住之後嗰個色位同埋頸紋用都係非常之好啊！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咧我哋有個優惠俾大家嘅，咁佢咧會有一支裝，一支裝係 UH06，一支係188蚊啲，一支係15 ml。如果大家之前未用過，你可以買一支信校長試一試，因為支出嚟用係非常之方便嘅。O K，咁如果咧你話喂我用過啦校長，我今日需要補貨啦，就 UH07 A+1係一盒有兩支280蚊，哇好抵喎，其實夠水喎。跟住如果你買兩盒係480蚊兩盒，跟住之後咧即係就收4支，仲要送2塊價值100蚊嘅面膜俾大家，即係送200蚊俾大家。所以大家咧自己可以跟住呢個落單優惠，但係佢而家出咗個升級版，呢個升級版你要講講啦。係啦，呢個咧佢加量不加價。係。哇！呢個入邊咧係50毫升嘅，係啦，入邊咧都有呢啲針啦。呢啲針其實咧韓國咧已經賣超過10年啦，每年咧都賣超過50萬支嘅。好用呢支嘢，我真係用咗成10幾20支啊，都唔知買抌咗幾多支啊！冇錯，我哋而家咧我哋一盒呢個咧入邊係15 ml 嘅，一個咧係入邊兩支咧咁30 ml，咁樣咧我哋一支呢個50 ml 嘅話咧增量咗，但係價錢都冇增量得好犀利，加咗60蚊。係啊 UH08，如果今日一支 A 嘅係318蚊一支，如果你買兩支係638蚊，係兩支50 ml，送啲咩塊面膜俾大家。喂，呢個面膜咧，你哋敷完之後，你會 feel 到塊面好緊緻，係好有 feel，同埋即時白咗嘅。呢個都係 Botox 面膜，同一般面膜一樣。你知唔知係成支 Botox 針抌咗落去啊？所以你哋必定要試咗佢入咗手先，超好用。拜拜，快啲網站落單。